估下我喺邊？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咧8尺嘅4房套2個洗手間。咁啊喺呢個咧5至10分鐘車程到嘅一個咧全新打造嘅廳。廚房主持就係非常之少咧，係會有呢個咧開火啊廚房，係啦。非常之大嘅特色就係咧，佢呢個開放式廚房可以有咧明火煮食嘅，咁亦都會係有呢一個咧西門子一系列嘅廚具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佢呢度大概咧，如果煮呢個三餸一湯啊，咁啊都非常之夠位嘅都。客廳啦，咁客廳都好寬敞嘅，方正實用啦，長方形嘅廳，配備一個咧大嘅一個陽台。咁啊陽台咧可以放呢個咧 table 啊兩個人嘅 table 嘅 table。咁啊亦都係望翻個方形嘅呢個房間嘅視野。咁亦都會備有最新型號嘅呢個3合1嘅冷氣機啦，非常之舒服啦。亦都有呢個晾衫架等等嘅發展商，係啦。先睇浴室啦，咁啊配備有呢個名廁，咁啊亦都採用咧有呢個咧高級白色嘅雲石台，非常之內容好睇啊，係啦。咁啊就都市化魅力，好靚。咁啊呢度第一間床房啦，每間房都放咗一個標準嘅床，有一個衣櫃或者梳妝台嚟先，樓底非常高，超過3米嘅啦。第二間房咧再大少少嘅，咁啊亦都係放咗一個雙人床嘅。呢個第3間房咧，咁啊可以做小朋友房或者姐姐房，都係非常之充裕嘅。咁亦都係有呢個採光度嘅6極光呢設計。咁啊最後睇埋咧就係呢個主人浴室啦。咁啊主人浴室咧亦都意想唔到咧，咁啊發展商送埋呢個咧豪宅專備嘅一個香蜜士嘅一個透明嘅衣櫃，好多人都慕名嚟睇一睇呢個最新嘅作品嘅呢個，係啦，咁小弟做咗9年啦，都未見過咁靚嘅，亦都有呢個咧專係名牌專屬貨買家一手買家送俾你嘅呢個。呢個咧係一個咧幫佢啲衫消毒嘅，咁啊出街會有細菌㗎嘛，咁擺條衫度咧隔一隔咁冇晒啦啲菌㗎啦即刻。咁然之後呢度就係個主人浴室啦，咁主人浴室亦都係配備名廁嘅，係啦。咁啊主人浴室咧配備有呢個名廁之餘咧，咁亦都可以放下線燒。咁呢度咧佢就亦都有呢個咧幾缸咁啊，好開心嘅呢個。咁啊兩個人咧啱啱好嘅啦，都係攞呢個 L 型窗啦，咁啊透光度非常之高。咁啊小弟咧覺得咧最有誠意就係呢個咧主人套房啊，咁啊非常之有格調㗎，係啦。如果你對呢一個有興趣咧，最快揾我小陳 Crystal 水晶陳。